小迪喺度餵魚。係啊，我哋唔可以愛親魚姊妹㗎。哇！你真係好有愛心啊！我都想餵啊！好啊，我哋一齊餵啦！係呢，今日老師講過，呢住天主教禧年嘅主題係希望，要我哋將天主嘅愛同埋平安分享出去。除咗餵飽魚姊妹之外，我哋仲可以點樣做啊？我覺得有人好似好需要愛同埋平安喎。你睇阿哲，佢啱啱嚟我哋學校1個星期，好似都冇咩朋友，成日都係一個人。係喎，佢睇下嚟唔係好開心，不如我哋同佢傾下偈咯。好啊，或者一個簡單嘅問候，就係分享平安嘅開始。咦，阿葉喎，不如我哋同佢傾下偈。好喎。阿傑，你啱轉嚟我哋學校1個星期，習唔習慣啊？如果有咩需要幫忙嘅，都可以同我哋講㗎。多謝，其實我有啲唔習慣，因為之前嘅朋友都唔喺呢間學校。冇問題，從而家開始，我哋就係你嘅朋友啦。天主要我哋將愛分享俾身邊嘅人。咦，你哋仲未返屋企啊？喺度傾啲乜嘢啊？老師，我哋喺度討論點樣實踐禧年嘅精神，將愛同埋平安分享出去。呢個係好好嘅諗法，你哋已經踏出咗第一步，去主動關懷人哋。天主賜給我哋愛與平安，唔係要我哋藏喺心裏，而係要好似種子一樣撒出去。啊，老師，我哋除咗關心阿傑之外，我哋仲可以關心更多人嘅。例如，我哋可以發起一個希望行動。希望行動？係喎，我哋可以寫鼓勵小卡送俾辛苦嘅校工姨姨，或者去低年級嘅課室講故事，將快樂帶俾佢哋。將我哋感受到嘅呢份平安同埋溫暖，用實際行動傳出去，令大家都可以懷抱希望。呢個行動非常有意義喎！記住，即使係一個小小嘅微笑，一句真誠嘅問候，都能成為別人黑暗中嘅一盞燈。你哋就係天主愛與和平嘅小使者啦！知道。原來分享愛同埋平安係咁簡單嘅。從關心身邊嘅一個人開始，呢份愛就會似漣漪一樣，一圈一圈咁擴大。我依家覺得好快樂，因為我唔單止收到愛，我都能夠付出愛。就等我哋